迎收睇今晚嘅異域，我哋有葵叔 Hello， ，Hello 葵叔，嗯，我哋係點識㗎？我哋咧由我哋喺呢條街嗰陣應該未識嘅，就去咗隔離街識咗，識咗就若干年之後咧，又翻嚟呢條街度做今晚呢個節目啦。係啦係啦，咁就喺過去入邊我哋都做過某啲靈異節目啦。咁就又會講下一啲有趣嘅問題啦。我哋又做過啲靈異 case 啦。係啊係啊。咁呢啲就唔會出賣朋友嘅，因為唔講嘅嗰啲或者唔出名嘅。係啦係啦係啦。咁但係就即係都大約知道係點樣㗎啦。係啦。咁今晚我哋係做咩㗎？今晚想同你傾下未來人呢個 topic。未來人咧嗱，因為未來人係你教我㗎嘛。未來人係我哋之前做節目嗰陣，我係未有嘢嘅。係你話俾我聽之後咧，我去研究，再話翻俾你聽，你就話係我教你嘅。係啦。咁就所以咧，就多謝你哋第一陣開節目嗰陣講未來人，其實我係嗰陣係未知咩嚟嘅。係。咁你講完嗰陣之後咧，我就真係去試下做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可以今晚用未來人嘅第一身去解釋我嗰個維度嘅未來人啦，就唔係譬如日本啊或者咩大陸啊嗰啲啦，網上即係唔係網上人啦，我即係現兜兜生勾勾嘅。咁我用第一身去講翻嗰樣嘢啦。係。咁你幾時先至開始發現有呢樣嘢？有呢一樣嘢？你哋喺嗰陣時未做嗰套未來人嘅節目之前啦，咁我就做緊一啲音樂上邊嘅 project 啦。咁因為個概念問題咧，我就需要翻去以前嗰個維度或者嗰個情懷啦。咁然之後做下冇幾耐咧，你哋就揾我過咗去隔離街做嗰個未來人嘅節目啦。咁我發現點解咁得意嘅，有啲嘢係 inspire 到我去處理我現實上嘅工作上面嗰啲手法喎。咁我就攞你哋講嗰啲資料去略略咁樣研究啊 ，Google 啊嗰啲咁啦，睇一睇其他人嘅説法啦。咁我發現咧，其實咧好多人喺譬如網上講嘅未來人咧，佢哋會係一啲好嚴重嘅事啦，世界大事啦，或者經濟啊、戰爭啊諸如此類啊，即係一啲好大型嘅事件嘅，即係例如嗰啲咩刺殺甘迺迪嘅嗰啲。咁但係我話細細啲嘅，我嘅係我要攞翻嗰種靈魂同精神同狀態，去翻某一個特定嘅年代，去做翻一啲嗰份情懷出嚟。你有課自己嘅，我自己又或者做 project 嘅。咁喺嗰個情況底下咧，我發覺其實係得嘅，係得嘅意思唔係你真係好似唔係 Michael J. Fox 咁樣 Back to the Future 可以見翻以前嘅嘢，唔係嗰啲，即係唔係肉身，唔係三維度嘅未來人，係你思維上嘅未來人。咁嗰個思維上嘅未來人咧，係的而且確係可以改變到未來。所謂嘅未來就係你做完嗰個 project 之後發生嘅事咧，你係改變咗嘅。咁但係問題你改變咗之後咧，亦都呈現咗一個問題喎，因為你改變咗嗰樣嘢之後咧，你做嗰個 project 啦係有機會出唔到嘅。咁嗰個 project 出唔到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你會通常會發生咩事咧？就係會個人好情緒低落，因為你改變咗嗰個，我改變咗一個狀況，或者做咗嗰個神髓出嚟嘅時候咧，但係因為你改變咗，同時期亦都改變埋其他嚟緊嘅設定啊。係啊。又或者非主觀，即係客觀，例如咩疫情數字啊、防疫措施諸如此類嗰啲嘢咧，都係會影響嘅。因為其實喺我哋四維度係一個精神力啦，三維度係現實世界啦。咁你三維度如果你一轉咗一個規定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影響到你往後嗰個成功率、個機會率㗎啦。即係好簡單，譬如話假設我1年前係想出
某啲 project 出印碟咁樣啦。咁然之後我發現原來而家印碟咧，你而家就算我可能都超過半年後先收到貨，咁啊死啦！即係其實即係好認真嗱，我打翻比如書展啦，書展都係㗎，因為你哋都玩咗幾個回合啦，又舊年又唔開，跟住啲書商又唔知點，跟住又要全倉又要俾錢，又可能過咗一年之後咧，嗰啲 product 咧就唔值錢啊，或者要特價10蚊一本，諸如此類嗰啲嘢。咁其實而家有個問題就係話，我做咗嗰種能力都好啦，但係我影響唔到，例如嗰啲確診數字噶嘛，或者嗰個政府嘅措施喎，例如封場唔俾開，咁因為你係純粹貨你自個 project 啊嘛。咁但係嗰個外來嗰個疫情咧就勾落我自己控制範圍㗎，唔係我控制噶嘛，係咪先？因為我唔係製造呢個病毒嘅人啦 ，OK？ 咁製造病毒還製造病毒嘅嗰班人去佢哋嗰個 karma 啦，嗰個因果啦。咁我自己只可以影響我自己做嘢嘅因果啦。但係我做咗啦，有個因就去整咗個果嘅時候咧，而人哋嘅因果咧又影響咗我個果咧死咗。咁喺嗰個過程入邊，我唯有第一件事咧最正常。嗱，如果要用普通人嘅心嘅分析咧，一定係好唔開心嘅，係咪？你個 project 胎死腹中啊嘛。係啊。或者延遲押後啊嘛，總之唔係好嘢啦嚇。咁嘅時候，我第一件事就要咩咧？我要安撫自己心情啦，因為如果我因為單一件事拖垮咗我，開心唔開心，有冇心機，其實會影響我其他日常生活嘅。第二，喺你呢個過程入邊，雖然失敗咗，但係你會更加了解自己同埋你嘅拍檔一啲你從來唔知嘅嘢，無論佢係一個黑暗面啦，或者一啲當事人都唔知嘅嘢啦。喺你個過程入邊咧，你睇翻轉頭咧，其實你係 read 到一啲嘢出嚟咧，係會令到你重新去衡量嗰件事係要點做嘅。就正如我所講，咦係喎，我咁樣唔得嘅喎，因為如果咁樣印嘢都要超過半年，咁而家即係點咧？跟住好奇怪嘅就係，我去見翻我開 project 嗰紮 partner 咧，佢報俾我聽打後嗰啲時間表咧，係好奇怪地一個巧合咧，係同我諗嗰樣嘢係啱喎。係啦，好彩我冇堅持己見要印一沓產品出嚟。如果唔係，係做唔到嘅，因為你就算我係都要我硬荷包，我自己嘅揞錢出嚟印咗嗰紮碟出嚟都好啦，係唔 work 嘅。因為你睇翻佢而家接到個時間表，你就知道係啦，唔好勉強啦，好彩冇做啫。即係有陣時失敗唔係真係失敗，失敗係愛嚟保護你㗎。因為如果你都要成功地印到嗰種產品咧，嗰種產品可能會變成為一個負荷。即係我喺嗰個所謂未來人嘅設定入邊去感受嗰樣嘢，同埋去學習嗰樣嘢咧，係我好似我頭先講嘅情況咁樣出現咗咯。咁就多過話幾時大爆炸，邊度漏核啊，即係唔係嗰啲嘢啦。因為其實嗰啲嘢咧，無論佢有冇發生或者其實發生咗啦，我哋其實都係咁嘅，都係改變唔到。改變唔到㗎，我哋都係話吉一陣做完節目食唔食宵夜啊？咁例如咁樣，你我哋最多可以做嘅係咁樣。係啦，咁所以變咗，我哋有陣時就係好多時咧去睇嗰個所謂未來人嗰樣嘢，同我點樣應用落去咧係兩件事嚟嘅。你可以茶餘飯後或者沖緊涼開個網台喺度聽，當聽收音機，你可以發掘到佢嗰個樂趣，點樣應用到喺你嘅生活入邊。即係有陣時好簡單啫嘛，我譬如諗住我聽日咩做，咁我幾點鐘起身啦，幾點鐘食早餐啦，跟住點啦，換衫啦，幾點鐘搭幾多號車啊，或者搭地鐵去邊個站啊，即係你有個 planning， 其實嗰個已經係你明日嘅未來人嚟。係啊，你有個安排咗喺度。係啦，其實你好短咁樣 short cut 嘅話咧，
其實某程度上你可以咁講，但係人總有妄想嘅時候咧，或者真係有人可以 time travelling。但係如果我暫時未得嘅話咧，我只要當佢嗰樣嘢，我唔會得去鳩噏，但係我會作為一個參考。如果我而家手頭上有嘅嘢，我可以點樣好似佢咁樣去應用咧？因為我做嗰樣嘢都係 so far 可能係呢1-2個禮拜內啦，或者呢一頭半個月內嘅嘢啦，就唔係超越50年之後翻嚟啊，諸如此類。我冇啊，唔需要嗰啲啊嘛，因為我哋唔係做開嘅啦。打你真係突然間有嚿嘢俾你 time travelling 咧，你好多時都係去咗嗰啲咩即係知道下期開六合彩啊，點樣挽救愛情婚姻啊生活啊，即係你一定係嗰啲妄念嚟嘅，係嘛？即係一定係嗰啲嘅，你走唔甩嘅。咁你變咗你其實你當你有妄念嘅時候咧，咁咪唔得咯，咁咪一定係一個陷阱咯。其實我哋好多宗教哲學好多時一去到嗰啲咩所謂類似嗰啲貪字變過貧啊嗰啲啦，人算不如天算啊嗰啲，就係因為我哋有妄念有貪念啫嘛，係咪先？即係所以變咗好多時點解佢哋見到嘅未來人係嗰隻唔知日本咩幾多 number 咁樣嗰啲啦，我見到嘅未來人咧係我點樣可以係佢哋咧？但我係佢哋都好啦，我唔係要佢哋嗰啲嘢。咁我要咩？我就利用佢嗰樣嘢咧，我去做翻我要做個 project 上面，或者我要做嘅事情上面。嗰個唔一定工作嘅，嗰個可能係其他嘢嘅。咁但係你喺摸索入邊咧，你一定會除咗嗰件事同嗰個過程以外咧，你嘅人際關係啦，你對你自己啦，同你嘅拍檔咧，係會重新有一個認識。咁個認識會唔會係好定唔好咧？如果你處理得好咧，佢係會令到你變好嘅，或者你同你嘅拍檔啊朋友會關係好嘅。如果唔係咧，你一有所謂嘅貪嗔痴咧，你就會破壞咗你同你朋友嘅關係啊！因為你會埋怨佢啦，你會覺得佢有啲嘢唔夠好啦，諸如此類。咁所以有陣時就係話，我哋喺呢啲生活或者喺我哋所認知嘅入邊咧，我哋用呢樣嘢去完美咗自己往後行嘅嘢，因為人生不如意事係十常八九嘅。唔如意嘅事咧，大家唔使講啊，人人都有嘅。係啊。咁點樣可以如意啲咧？咁就所謂如意啲，一帆風順啊，升職加薪啊，中六合彩啊嗰啲啦嚇。咁但係唔好咁遠啦，我淨係日常生活舒服啲啫，都好噶啦嘛。因為你知而家世界艱難啊嘛，揾1蚊都辛苦嘅，講真。咁所以變咗就好多時就係話，倒不如我諗下有乜辦法喺我日常生活嗰陣同朋友或者拍檔相處嘅時候，俾一個方便人哋咧，方便到人之餘，你又唔會太過唔開心啦，又唔令到大家求人得人啦。有啲嘢你係有得着嘅，因為好老土嘅一句説話，吃虧就是便宜咁啊。咁其實真係㗎，你唔去衡量佢係吃虧嘅時候，其實佢又未必係吃虧嘅。咁你1毫子都要計嘅話，你1蚊都覺得人哋爭你㗎啦。咁啊係啊，係嘛？即係你愛之欲其生，惡之欲其死啊！咁但係如果你喺現實生活三維度入邊，你有嗰種貪嗔痴啊、妄念啊、貪念嘅時候，其實你諗下，你就算有個未來機器都冇用㗎啦。你個人個本質嘅問題係啦。即係俾支神仙棒你都冇用，變埋啲無謂嘢嘅，即係嗰啲嘢都冇嘢嘅喎。哇！邊嚿拖羅好食啲先？咁藍咩 bluefin tuna 咁樣變條 tuna 咁樣冇用嘅喎，拖羅好食咁咯。咁但係嗰啲唔應該係咁，唔應該咁低裝。咁葵叔啊，你點樣 train 自己去見呢個未來人？嗱，如果我咧，你就教我要打坐，咁我真係成功咗啦，我一個成功嘅例子啦。咁你又係咪學我一樣係打坐？咁你有冇講過俾鏡頭面前嘅朋友聽過我哋你嗰個打坐事件啊？我冇啊。不如你講啊，你嗰個打坐事件先啦。我打坐，我問翻你，係啊，嗱，你嗰次點解嘅？
你點解會同我求救嘅？你見到啲咩？我求救係你好驚，我記得你話好驚係啦。你見到啲咩咁驚？我喺打坐嗰陣見到見到一束黑影，係。跟因住為我聽到你講未來人啊嘛。但嗰次我係未知係咩事嘅喎，我係旁聽生嚟嘅嗰次係。咁我就揾你求救，揾葵叔點算啊咁樣，我打坐見到你揾我嗰陣係我做完旁聽生，我已經做緊自己嘅嘢，然之後做緊自己個 project。係啦。咁你就打電話嚟話好驚，但係你係咪話銀色啊嗰個人？銀色嘅，成個人銀色嘅。銀色啊，好似嗰個咩啊？啲科幻嘢。科幻嘢係，因為而家係 New Age 嘅。係啦，銀色嘅。所以而家啲嘢變晒唔係鬼嚟嘅，係啊。咁你就答我，咁你驚咪唔啱咯？係啊。你係唔應該驚佢嘅。係啊。你驚咗佢咧，咁佢下次就唔知嚟唔嚟好啊嘛。唔知嚟唔嚟好嘅，因為整驚咗我啦嘛。就掛住驚，乜都做唔到㗎啦。咁跟住我又再練，我又再見到佢啦。但係我嗰次就冇驚嘅，就冇驚嘅。係都要唔驚？係都唔驚。係。咁佢就有摸下我個頭。係。跟住我就有啲，我要念日本經文㗎嘛。係。我就識得念啦。係。然之後咧，我第3次見咧嘅未來人咧，就係我自己嚟嘅。係。係。就係我自己嚟嘅。係，我未聽到你，我反而未聽過你第3次見到你自己。係，我見到我自己嚟嘅。係。跟住咁我自己又冇去教我其他嘅嘢啊。佢只係顯現咗俾你睇。顯現咗俾我睇。咁我喺度諗，即係你話過，佢可以用好多嘅法相顯現出嚟㗎嘛。係。最重要就係叫我唔好驚。係。咁樣咯。咁so far 到而家都打坐都冇見過未來人。即係佢終於唔再出現啦。終於可能未再出現啦。未再出現嗱，其實就調翻轉講啦，5個字就已經講晒啦，觀自在菩薩。咁究竟菩薩係咪未來人咧？冇所謂。但係你嘅恐懼由於在於你自己本身一直執着嘅心魔咧。咁佢顯現嗰個樣其實係咩？你都會驚嘅，第一件事。第二件事，你打電話你同我求過咧，其實我只係想你明一樣嘢，叫一理通百理明。其實嗰個法相佢出現嗰陣時候咧，佢係乜嘢咧？你都唔驚咧，咁你咪就係過咗關咯。因為我都唔驚，咁我冇嘢啊，我冇嘢啊，嚟出現唔出現咯。即係你冇嘢，你本身冇虧欠冇心魔嘅時候，其實佢顯露啲乜嘢個樣？一隻貓仔或者一隻獅子都係咁嘅啫嘛。咁但係調翻轉，你去克服咗佢嘅時候，你知道係喎，你已經種咗粒種子喺心入邊，我根本冇嘢好驚。你咪練熟咗一個 skill 就係，我根本冇嘢好驚。你淨係揦住呢一粒種子，你落到街，我根本就冇嘢好驚。咁你已經唔好話你贏定輸啊，起碼你保護咗自己一大半先。因為我根本冇嘢冇會嘅，無論佢着住一啲警察制服又好，消防員制服又好，任何嘢我根本唔會嘅。佢對於我嚟講冇分別。咁你係點樣見到未來人嘅，葵叔？未來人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喺我嘅創作過程入邊咧，我每做一啲歌詞嘅時候咧，佢會好快就會話俾有 answer back 俾我。我舉例啦，即係佢從冇顯現過出嚟嘅。佢係用文字顯現，反正我係利用嗰樣嘢去做文字，佢又用翻文字，或者用一啲音樂上面嘅啦。例如我之前做咗隻歌叫做超和寫真，咁就其實就係話我寫完之後，我瞓醒我玩 Facebook， 跟住富士菲林結業，我嗰下都算啦。嗰隻歌係本嚟應該係雷有輝最尾嗰隻歌我交歌嘅，即係最尾嗰份詞我係寫。跟住Gary Tong 3月
2號嗰日走。3月2號凌晨，我係收到阿 Pat 自己做完 mastering 嗰個 tape， 佢寄 file 俾我。咁我聽完嗰晚黃昏，我就收到 Gary Tong 走人。咁所以點解嗰陣時我哋會攞隻超和寫真咧？就係 Gary Tong 好中意日本，即係嗰種巧合性就係，咦？點解會咁嘅？即係好多嘢係好匪夷所思嘅。係，因為佢會對應翻個時間性咧係啱嘅件事。咁所以嗰啲嘢你可以話寫咁啱得咁巧啫，冇所謂，因為唔係你填啊嘛，之前個 project 唔係你啊嘛。嗰個有咁啱唔關你事嘅，有冇咁啱係同我講嘅，唔係同你講。OK， 你對於你哋嚟講係冇感覺嘅，但係對於我嚟講，我係打個突嘅。我堅係打個突嘅，即係就算話我而家甚至乎係有陣時係，如果我祖師爺上身咁計啦，我係試過，例如有一隻歌叫《迷離公路》，咁其實就係嗰一晚就係我同阿 Pat 佢兜我翻去搭車嘅時候，我哋唔小心經過翻以前我哋讀書嗰間中學，咁。直情係因為行錯路，所以去錯嗰個位，而唔係我哋特登翻去憑吊或者懷念，因為執咗笠噶啦，嗰個變咗第二個學校名啊，雖然個學校嘅形狀係一樣。咁落咗車之後，嗰晚佢係俾咗啲歌我做 demo 用嘅。咁我直情落咗車之後，自己搭車翻屋企嘅時間咧，我就喺巴士嗰度直情寫咗嗰隻歌出嚟，就係講翻當年即人去樓空啊，桃花依舊啊，人面全非啊，類似嗰啲咁嘅嘢啦。咁但係我就係喺嗰個過程入邊攞翻嗰種感覺，直情用第一身感覺就寫翻一份歌詞出嚟，就講嗰樣嘢。因為嗰晚係好神推鬼拱嘅，因為佢就係咁啱，唔知轉遲咗下一個街口，咁佢睇翻嗰啲揸車嗰啲地圖咧，咁佢屈上去，因為你係好難會去到。唔會無啦啦，譬如去醫院道啊、東邊街嗰啲位㗎嘛，即係嗰啲係大家如果熟港島區都知，就冇乜原因會去嘅，因為我哋以前成日翻去啫。嗰次就係因為佢兜我嘅時候兜錯咗，就去錯咗，仲要係一齊翻去個母校，唔係我自己去個母校。仲要嗰晚佢係交咗隻歌俾我，而我又嗰晚就直情攞嗰隻歌去講翻嗰件事出嚟。原來咁樣。咁所以有好多嘢咧，就係你話未唔係好神奇嘅啫，但係你要我嗰份巧合，而嗰份巧合唔係一份巧合，係一次、兩次、三次、四次、第五次，你都可以話巧合嘅，但係你好難製造到嗰個巧合出嚟嘅。好啦，我哋翻嚟第二節，阿葵叔啊，頭先講開你同阿 Pat 兩個揸住架車，就兜錯路，翻去母校。就促使到你寫咗其中一隻歌啦。係。咁仲冇其他實質上嘅例子係你關同未來人嗰個溝通咧？未來人嗰個溝通咧，其實咧就唔會係好似電影咁樣有個人同你咁樣講嘅。因為個個都以為未來人，因為大家睇得太多電影啦，嗰個係一個能量轉移。如果我唔係話嗰啲日本網上嗰啲未來人係真定假，我唔知啊，冇所謂嘅，佢唔影響我嘅，我改變唔到流核事件同戰爭嘅。係啦。所以就你講俾我聽，我都做唔到噶啦。我講到我做到嘅嘢，你先聽先，就係我點樣將個能量轉移，利用唔同嘅空間維度，將嗰種能量去帶到另外一個 message 俾我咧，咁解啫。等於你唔打電話俾阿媽或者 send message 俾阿媽，你點知幾點鐘開飯啊？係咯。係啦，咁解啫嘛。我只係即將佢嗰個理念同嗰個處事方式，我點樣擺落去我自己身上嗰度咧？因為我哋每個人處事嘅方式都唔同噶嘛。等於有啲人覺得嗰個導演咁樣拍嘢好浪漫，好乜嘢，咁可能你問翻個導演，其實個導演有啲竅門，話俾你聽，喂，其實咁樣拍咪得咯，咁嘅，即係冇嗰啲霧化鏡，以前冇霧化鏡，因為搽啲巴士，你蒙蒙地畫蒙側邊咁咪好
蒙太奇咯，咁樣即係梳乎鏡咁樣嘅。即係好多嘢就係你牽涉入技術咧，佢可以係一個解釋嘅。如果你浪漫化佢就會比較人性化同感性啲。咁嗰樣嘢咧就係睇你個人嘅性格係點樣處事啦。即係如果你好返學或者上堂上 course， 例如學唱歌，咁咩叫有感情啊？咁係咯，有咩叫有感情？咁死啦！佢真係冇喎，咁點算啊？咁就用技巧去掩飾嗰個感情啦。咁但係有啲人唔使嘅，其實佢本身嘅感情已經行先。咁可能其實佢從來唔知咩係技巧嘅，但係佢一攞咪咧就好有感情㗎啦。即係我好似以前喺其他音樂節目嗰度講過話 Neil Diamond 係講過佢自己，我唱歌唔係唱得最好，唔係最啱音，但係我係有感情嘅。我比人哋好嘅地方就係我嘅感情比佢哋多。咁亦都係點解釋到點解咁多年嚟係啊？我都唔明點解我會潛移默化咁樣中意 Neil Diamond 唱歌嘅，即係有好多唱歌唔係最好嘅 Johnny Cash 嗰啲都唔係最好，但係佢嗰個感情嗰種交代咧，係唔係貿貿然學到佢，或者唔係揾邊個名師上音樂堂唱歌堂就會學到，係佢哋發自內心嘅，即係佢影響到我哋嗰個感覺。係啦，佢點樣即你嫁俾我啦，咁呢5個字咧，你唔同人講已經有唔同效果噶啦嘛，即係唔同語氣又唔同效果，個樣唔同又唔同，係啦，係咯，即你而家淨係舉一個咁嘅例，你已經係咯，你嫁俾我啦，呢5個字，有啲人連講都講唔到出口，有啲人講完你想升巴佢嘅，有啲未講完你應承佢嘅，係啦，有啲你係聽完之後你翻去要考慮一排嘅，即係你已經係唔同嘅處理方式嘅，所以你話未來人嗰個能量啊，或者佢點樣影響你啦？首先第一件事咧，你一定唔係道聽途說嘅。第二，你本身係有一定，例如宗教啊、哲學上啊，或者meditation 啊、冥想啊嗰啲咁嘅嘢啦。即係你本身你個靈修生活係有一個起步點先，係而唔係我好悶開個網台聽下鬼故，聽下某啲人唔知係唔係真嘅嘢先，因為你自己本身嘅第一身會係比較上真實。嗱，我唔會話一定真實。你如果你自己自身嘅感受都唔真實嘅話，咁人哋講嗰啲更加唔好信啦。係咯，我哋今日坐咗喺呢度講呢啲嘢，我唔係要人哋個有共鳴啊，我係話俾人哋聽我發生過咩事啫嘛。係咯。咁所以變咗我就唔需要有咩共唔共鳴嘅。不過你咁樣問啊，我係咁樣去接受嘅，因為我例如我填咗就嚟40年歌詞啦，即係計埋業餘嗰陣啦嚇，中學雞嗰陣。文字同感情咧係我成日用嘅工具嚟嘅，即係好開工毛咁樣計。而我本身又會去接觸宗教同埋靈修嘅嘢啦，同埋加上我本身長大嘅背景係接近靈界嘅嘢啦。咁佢哋咪會有 crossover 啦，因為喂你寫歌使唔使靈感㗎？我唔知喎。如果好趕嘅時候就有冇靈感都要做㗎咯，係嘛？咁但係如果你有靈感嘅時候，咁有靈感嘅時候咁啊冇公開都照寫嘅歌㗎啦。嗱一樣嘅啫嘛，相對相輔相成。我唔會話邊個行先嘅，但係邊個行先嘅，我總會有一個處理手法。就係咁樣啦。我唔同其他人嘅原因係因為好多人嗰個工作性質啦，或者佢興趣嘅嘢咧，好容易係被動，而唔係佢去無啦啦創造一啲嘢出嚟。係，你好簡單啦。譬如用填詞嚟講，喂，如果現實生活入邊我係被動喎，點解我唔可能無啦啦寫完份詞出嚟有人要嘅喎？我係要接到order，我去應對翻嗰個 client 要求我要做啲乜嘢，我去做一樣 order 俾佢賺錢啊嘛。但係我係亦都有權，我唔需要有任何客戶，唔需要任何訂單，我中意寫一隻歌嘅時候就係一種感情嘅宣泄啦。咁你變咗就係你淨係單一我呢一份工作，我係呢一行嘅人，我都已經有2種設定啦。係咪？即係基本上被動定主動咧，已經係2種設定啦。咁即係話
就算觀音菩薩棟喺你面前，你見完佢淨係覺得好神奇啊，O嘴啊，然之後聽日瞓醒淨係周圍話俾人聽你尋晚見到觀音菩薩，係就 more than 咁點解你會見到啊？係咯。咁你見到佢，其實佢背後嘅意義係乜嘢啊？個原意究竟想點？係啦，你就冇提過啦，你淨係周圍打電話去唔知乜嘢網上電台話我見到啲乜啊，然之後就周圍同人講你見到啲乜啊，而唔係你加以好好利用喺你好記得嗰種感受嘅情形或者你嘅感覺入邊，你再去將嗰種感覺去轉化擺翻落去現實。係咯係咯，呢個係好重要嘅。就算任何一套恐怖片我睇完，我係有嘢講咧，例如 Doctor Sleep 我都同你講過啦，就係因為嗰個人發現原來鬼上身定精神病咁啫嘛。喂，喺我某個角度嚟睇，有啲精神病人佢真係能夠通到靈，但係如果你去到西醫角度嘅時候，你就係要睇精神科食藥噶咯喎。係啊。咁佢只係個古仔入邊話，你當你食咗西醫嗰啲開嗰啲精神科藥物嘅時候咧，更加容易被邪靈操控啊嘛。咁所以嗰個細路女個女主角就係爭啲就嚟食精神藥物嘅時候，佢其實先至係可以控制或者通到靈嘅話事人啊嘛。所以你話啦，幾咁艱難？喂，有啲人見到鬼咁，然之後可能嘥109700揾20個師傅、30個神父做法事、做彌撒乜都好。有啲人見到，咦，佢揾我喎，係咪有原因啊？我識唔識你㗎？係咯。你求我啲乜嘢？我做唔做得到啊？識唔識幫手咧？係啦，你已經好多種反應啦。係咯。係咪先？有啲可能都係唔係嘅，結果打電話去恐怖熱線嘅。係咯。講完哇係啊，好驚好恐怖咁就完㗎啦。啊。所以你諗下，你一件事唔會尋根究底咯。係啊。然之後有啲人可能成世人冇啊，冇鬼啊，咁啊嘛。咁邊個啱啫？冇人錯㗎。咁你係咁，你咪咁咯。咁你起咗個因啊，我淨係想周圍話俾啲 friend 聽，我琴晚撞鬼啫。咁你就係有個因，就結果個講咪就係係啊，哈哈咁，即係當茶餘飯後咯。啊！但我哋有陣時，譬如我同你私底下 WhatsApp 嗰啲，喂，幫下手睇下張相有咩嘢咁，但我唔少啊，成日煩你嘅，就係因為你見到嘢係一定多過我嘅，我咧就全部係觸覺嘅，你就好多時會去咗視覺。我多數係觸覺同聽覺嘅。咁因為我同你個六觸都唔同啦。係咯。咁有陣時我點解要揾阿媽媽幫手咧？就係我想證明 double confirm。我收到手頭上嘅料係咁，我係從來唔講俾你聽個背後啲資料嘅嗰啲靈異事件。我淨係影當事人或者嗰個 location 嗰個位俾阿媽媽睇。然之後佢講翻俾我聽，我睇下，OK， 咁我心裏有數，有幾多係點樣啦？因為呢度講呢度生咧，我問任何師傅其實冇所謂嘅，我都係一個人口調查咁樣嘅啫。係啊，係咯。即係你講咗係咁樣，佢講得係咁樣啊。喂，我問咗3個師傅啊，起碼有一個共同點係有鬼喎，即係有精神病喎。咁最差嘅係咩咧？問100個師傅有100個答案。咁嘅時候咧就要睇當事人啦，因為我就有陣時就相信咩啦，去到呢啲咁嘅嘢就同揀學校一樣嘅。咁算啦，如果讀書嗰個唔係你咧，有人哋老豆老母或者有嗰個學生自己揀去邊間學校，就唔好逼佢一定要信你介紹嗰個師傅定佢嗰個師傅啫。你知而家尤其是揾食年代，好多啲師傅愛你啊咁嗰啲啦，咁冇所謂嘅，佢哋即係佢哋個 presentation 係咁啫，咁唔影響我噶嘛。我最多咪睇下有人係咁樣表現嘅，咁啊準唔準我唔理佢啦。咁但係我哋自己有陣時啲飛來馬自己接嗰啲 case 咧就唔得噶嘛。你真係好認真咁聽下上文下你啦，佢之前有冇做嗰啲唔好嘢啊？佢做咗啲唔好嘢之後有乜嘢啊？幾時開始有怪事啊？有咩情況？即係你好似問，好似偵探咁樣啊，或者醫生咁樣，你要問佢有咩病徵啊？幾時開始發病啊？即係你要攞多啲呢啲料咯，攞多啲呢啲料去睇下關唔關佢個歷史背景事咯。
係啊。所以每一個人，你哋嘅歷史背景，你嘅歷史嘅背景，我嘅歷史背景，我哋每個人行嗰條路咧，一定唔同嘅。我哋而家叫做 meeting point， 但係譬如夜啲啦，我哋做魚啊，大家各有各做其他嘢嘅時候咧，咁又散開，咁我哋有唔同嘅就係魚。咁所以變咗咧，唔係一本我哋譬如講未來人咁樣，唔會係一本使用手冊嚟嘅。你唔會揸住第一版開個 on off 掣，又唔知點樣插數，唔會嘅。係。你係自己摸出嚟嘅，因為你喺你個經驗入邊，你就知道一啲資料，例如你做咗呢個動作就會變成咁樣。後尾你發現，就算你做嗰個動作咧，都未必會好過呢個動作噶喎。嗱，呢個就睇你個分析能力啦。所以有陣時好得意嘅。人人都想好嘅，但係人人個速度唔同啦，轉數唔同啦，角度唔同啦，認同嘅方式或者資料都唔同嘅時候咧，佢一定係大家一定有出入嘅。係。未來人係我哋去其中一種處事方式，而唔係一種中間。但係你好好地利用佢嘅時候咧，佢係幫到你嘅。係。幫到你嘅意思就係啦，唔一定係金錢財物嗰啲嘢啦，權力嗰啲嘢，係你本身內裏嗰個精神力量。即係你睇翻轉頭，八運就嚟完啦，九運嚟緊啦。咁你自己睇啦，水瓶座年代嗰啲我唔講噶啦，我哋唔講呢啲啦。講呢啲。係啦，你自己 Google 啦。即係九運嚟緊，其實係就係去翻 New Age 嗰樣嘢，或者科技嘅嗰樣嘢，係中意啲科幻啊、假身啊，所以嗰啲美圖秀秀個 friend 咧。就只會越嚟越多嘅，造假咧亦都會越嚟越多嘅，人工嘅美感嘅嘢啦，會越嚟越多嘅。但係唔緊要嘅，因為你其實你只係知道佢哋咁樣處事方式嘛，而唔係你被佢迷惑咗嘛。我一路講緊話，你俾佢拉上拉落，你咪受佢影響咯。你翹埋對手，靜觀其變，個世界係興虛幻嘅，興欺騙嘅，冇所謂啊，咁咪欺騙咯，玩欺騙咯。扮騙徒同真係一個騙徒係兩樣嘢嚟㗎。係啊。係咯，就係咁樣樣咯。咁未來人你用到佢同用唔到佢，佢都係喺度嘅。即係其實係咪每一個人都有嘅咧？有，但係大部分如果有睇嗰套 show 啦，咁佢有講迷失靈魂咧，呢樣嘢我覺得係好值得一講嘅，真係。如果你掛住日常生活接訂單啊、家爺仔乸、升學啊、前途啊、移民啊呢啲嘢咧，其實你都係去翻嗰個位嗰度頻撲嘅。點解我一路爭取自己獨處嘅時間咧？我就係要一路睇下我自己喺個精神上邊，我可以點樣控制到自己，盡量翻自己去翻現實世界，唔俾佢影響。咁我唔開心嘅機會率咧就低過好多人㗎啦。如果唔係咧，我每一次都繼續係俾現實生活電視節目啊、新聞報導啊、記者招待會啊諸如此類呢啲嘢影響嘅時候咧，我唔會俾任何人好過，唔會俾任何人好過。唔係我嘅因果係羊群心理。你好容易啊，確診都好驚啊，咁樣，然之後你確診咧又唔見你開心，係咪啊？即係我唔止喺呢個節目啦，我之前喺其他網台節目都有講過。你問下自己咩情況底下你夠膽隨口就周街行啊？我其實已經夠膽㗎啦，我都係咁講。我咁耐以嚟，我用緊嘅都係10個口罩之內嘅 ，OK。咁點解你咁少咩防疫嘅嗰啲防疫撚嗰啲，我唔同你拗㗎啦。我最多就係話俾你聽，我嘅防疫方式就盡量唔出街，我出街就係做嘢，同埋嗰啲嘢我就唔係好信嘅。因為如果你俾人呃咗大半世嘅時候咧，你唔會再信嗰啲發出呢啲資料嘅人咯，因為佢呃你呃得夠㗎啦。咁變咗你真係要重新釐定，你相信邊個？唯有就係信自己。咁好多人點解迷失咧？因為你都唔知信乜，你自己係乜又唔知。咁個 starting point 個基點喺邊度啊？你幾高幾低？你有個坐標咁樣。
即係你引用翻，譬如米蘭昆德拉嗰個生命中不能承受的輕，其實我睇到嘅嘢就係話，當你有你自己冇準則冇嘢任你飄嘅時候咧，係有機會迷失嘅，因為你冇咗個坐標，你唔知你自己偏咗偏又有幾高有幾低，你任你自己飄嘅時候咧，你越飄越遠咧，係可能同你原先嘅意願相違背嘅。咁會造成一個唔開心嘅自己咯。但係我自己就係話我唔係飲我自己飄，我係唔喐，就係躺平啦。因為我都話我，如果我未試過躺平，都好嘅，試下躺平啦。躺平唔係一樣好定壞嘅嘢嚟，但係你會認識多啲自己咯。就正如你見到未來人喺打坐嘅時候，你驚，你見到佢未必好定壞，但係你驚就一定唔係好噶，所以我叫你唔好驚。首先你 cut 咗啲唔好嘅嘢佢先，咁咪剩翻嗰啲睇下有幾好啦。我唔係佢一定好啊，但係你如果你 cut 咗啲唔好嘅嘢，見到佢都唔係好嘢嚟嘅，咁咪即係唔好啦。即係同打麻將一樣，你入摸唔入搭，你就知佢唔好噶啦嘛。其實你呢次摸到隻3萬唔好啫，你下一鋪做清一色摸到隻3萬嘅時候就會好開心啦。嗱，其實即係又係好似打麻將或者玩遊戲咁嘅。喺呢一剎那同一樣嘢講好撚正啦，下一剎那屌摸唔入搭嘅咁樣嘅，你會係咯，你估新年財啦又變咗。即係所以變咗有好多嘢就係話，譬如未來人係我哋某程度上係因為 New Age 年代出現啦開始。我唔理人係創造出嚟又好，其實本嚟真係有又好咯，唔重要嘅。係佢影唔影響到你，同埋佢未必係真係一個人嚟嘅咯。就算佢係一個人，我亦都可以講埋俾你聽，佢都一樣有喜怒哀樂，只係佢咁啱有嗰個能力做到嗰樣嘢出嚟。即係等於我話做瑜伽咁啊，我擺隻腳上我頭嗰度好易，但係我做唔到一字馬。但係我做到一字馬都好啦，又唔代表我好勁嘅，因為其實大班人做到一字馬啦。咁即係就你講話，你話你好啦，就講話未來人啊、識力人啊、乜嘢啊嗰啲外星人啊都好。喂，如果係真嗱，唔好講啊，將未來人轉咗個名詞叫間諜。你點知我唔係間諜啫？但係如果我真係間諜嘅時候，我點會周街話俾人哋聽我係間諜啫？係啦，呢個係最簡單嘅就係話，我越係 emphasize 未來人咧，我應該越唔係嘅，或者越係 emphasize 嗰啲咧，係其實只係 fans more than 係佢本身係。即係你唔何鴻燊或者李嘉誠唔會強調自己有錢㗎，佢唔需要話俾人哋聽佢有錢㗎。人人都知係啦，就係㗎，即係調翻轉。如果人人都知嘅話，你根本唔會提，或者根本有啲人唔會信你嘅，你亦都唔會提。一樣㗎，即係邊個係共產黨員咁，其實so far冇乜人真係認真咁樣講過。即係無論嗰樣嘢係咩，你調翻轉諗就得㗎啦。嗰樣嘢係咪你急切需要人哋知咧？例如邊個明星有套新戲上，佢就急需人哋知啊，因為嗰個係 promotion。但係某個譬如香港小姐俾人包，就應該唔想俾人哋知㗎啦，因為嗰個叫臭屎密氹。咁嘅時候，咁究竟未來人係好定唔好咧？喂，其實都係嗰句嘅。我話俾你聽，有未來人課程咧，就算真係有咧，你學完都係擺咗落去你嘅妄念同貪念嗰度嘅。你一定唔係濟世為懷，一定唔係普度眾生嘅。因為如果你有嗰個念力嘅話，你有嗰個咁高嘅情操嘅話，你連未來人嗰樣嘢都唔 care 嘅，因為你就係落去餵獨居阿婆食飯，派飯盒佢好過啦。你搞咁多嘢做咩啫？咁啊係咪？你一定係想有龍雕，你一定想變法術，你一定想要有個神燈，你一定想要有個魔咒。因為我哋係人，我哋一定有嗰個貪念。而我嗰個練習過程入邊就係我盡量將自己嗰樣嘢發揮完之後，我點樣係發現我自己嘅貪念係喺邊個位，而我個貪念成唔成功，背後我其實係失去定得着。咁你嘅背後失去定得着咧，
得着，梗係得着啦。我哋 take 個 break 翻嚟再講。好啊。好啊，我哋翻嚟第3節。葵叔啊。係。咁頭先講開有冇得着？我講有冇得着，就梗係有得着啦。例如你點樣可以喺你嘅主觀嘅入邊覺得任何拍檔、對方朋友唔啱嘅時候，責人先責己，同埋知道佢設身處地有同理心去了解你嘅朋友，而去唔介意佢任何決定。無論嗰份決定你中唔中意唔重要，係你唔嬲佢。即係喺嗰個過程入邊，其實人長大咧，學識唔嬲人咧係最難嘅。你問我就，哦，咁啊係啊，嬲人係好易嘅，嬲人有任何原因都可以嬲人嘅。但係你點樣去學識唔嬲人咧？我覺得係最難咯。係啊，比任何嘢更難咯。就算好啦，你見到我一路鬧，譬如有一日唔知咩原因啦，總之我指住你嚟鬧咧，我都唔係嬲你嘅。因為我發現我自己個人咧，其實就係話，我如果嬲你咧，其實你冇咗啊！突然間係冇辦法聯絡到都好啦，我當你係鬼嘅，我睇唔到你噶啦，我冇嘢溝通，冇鬧都費事啊，唔鬧噶啦，冇咗啊，直情冇咗冇啊，空氣咯，即係你可以話點解唔試下饒恕對方？因為已經係超越咗饒恕，係熄機啊，係抌咗佢，成個 file delete 咗佢算數。喺我入邊人生入邊係有嘅，唔緊要嘅，因為已經經過晒嗰個考慮啊，值唔值得啊嗰啲問題㗎啦，嗰啲唔係而家再回想翻嚟㗎啦。即係我舉例咧，我又要出賣自己啲舊同學，舊同學可能小學、中學嘅幾廿年嘅，30幾年冇見，40年冇見，你見翻 OK， 見翻啦咁，見翻第一次係啊，好開心啊！咁第二次又多啲，第三次去到可能第2、第3次，某啲其實唔重要嘅原因或者唔重要嘅談話內容，但係你發覺，咦？點解佢咁嘅？點解國慶快樂咁樣 WhatsApp 嗰啲啦，即係群組入邊。咁然之後，可能有其他人仲照答或者係啊，國慶快樂啊咁我原來佢中意國慶快樂嘅咁唔緊要嘅，冇所謂嘅，咁佢咪國慶快樂咯。但國慶快唔快樂，我唔快樂啊嘛。咁佢唔緊要嘅，但係我已經諗下，喂，其實我係咪應該離開呢個群組？因為唔重要咧。其實即係小朋友因為國慶對你嚟講已經係唔重要噶啦嘛。國慶快樂呢樣嘢對我唔重要。佢哋 focus 落去呢件事嗰度對我唔重要。但係我唔係好有興趣啊。先唔好講國安法啦，我冇嗰個氣力去挑戰呢啲嘢。幾廿歲，而係話一件事。佢哋好熱衷於嗰件事嘅個群組入邊，而嗰件事我從來唔熱衷嘅，無論嗰件係咩事，我應唔應該走啊？但係我走係咪代表我哋嘅友誼完結咧？咁如果我哋嘅友誼完結係咪一個可惜，定係唔好嘥大家時間？甚至乎連長痛不如短痛都不如啊！只係喂識收線啦，咁樣啊嘛。但係嗰樣嘢就係往往就係喺人咧主觀浪漫化入邊嘅情況入邊咧，相隔幾廿年冇見啦，小朋友嗰陣識落嘅同學嚟嘅啫。但係你幾廿年之後重遇咧，你就知道喂，其實如果我有得揀，其實我揀唔重遇啦，唔好啦，夠啦。即係小朋友嗰陣都唔係話有啲乜嘢嘢噶，即係各奔前程啦，一畢業。就唔會 keep 住個聯絡咯。好啦，大家有個好奇心想見啊，見翻。喂，係啦，唔好嘥時間啦。我尊重任何人嘅
yes or no 啦，do or don't 啦，任何嘢嚇。但係如果嗰個人中意嗰啲嘢唔係我嘅時候，我無謂答聽。即係你唔會入去一個車迷俱樂部啊！如果我 Benz 同巴士對於我嚟講係一樣嘅時候，求其架車唔撞去到目的地就得㗎。我唔會去一個車迷俱樂部嗰度，然之後扮投入㗎嘛！你明我意思嘛？投入唔到啊，根本。我冇感覺，唔車咯，冇撞啊嘛，冇撞 OK 啦，咁就算㗎啦嘛。投入唔到。未來人都係㗎，未來人其實對於我嚟講係任何宗教都得。任何宗教都得㗎，佢係一個包裝嗰個法相咯。喂，未來人好恐怖都得㗎，未來人好靚都得㗎。哦，係啊。係咪先？佢好恐怖，因為你有恐懼咯；佢好美麗，因為你有妄想咯。係咯。我成日都話責人先責己就係咁解。喂，其實我係乜先？點解我會見到呢樣嘢先？但我見到自己喎。你咪自我肯定咯，有一份自我肯定咯。都話觀自在菩薩啦，頭先講過。眾生皆可成佛，成佛有84000竅門。呢啲念口簧咧，你當我咁就真係嘅喎。你做得好嗰樣嘢，你有嗰份佛性，你有嗰個心，你煮餐飯都好食噶啦。你根本冇乜嘅，屌求其啦，有煙出啦，冇血出就食啦，唔會好食噶。係啊，即係冇個黑。冇黑啊嘛，你都唔係小廚神。係咯。你只係臨時工。我明白。冇工返，你求其做住廚房佬，識開佬，食唔死咪 OK 啦，是但啦，冇曱甴咁就完㗎啦。係咯。咪就係咁咯。即係嗰個未來人出現唔重要啊，出現你唔把握先至最大鑊。咁啊係咪？你任何法相出現喺你面前，我都試過㗎。有個人成世人唔信有鬼。到佢真係撞到，佢見過啦。佢話冇咧，敬而遠之咯。咁佢即係完噶啦。你唔需要改變佢任何嘢，唔需要佢冇嗰個能力去 handle，佢冇，唔係嗰份，唔係我開我哋嗰份。我真係試過又係有啲咁嘅 case 嘅，所以對於我嚟講，你而家先嚟見到我3歲未夠已經見到啦。但係因為我3歲未夠已經見到，所以我可以今日坐喺度同你分享呢樣嘢，因為鬼神啊，任何4維度或者超過我哋認知嘅科唔科學、神唔神怪、怪力亂神乜都啦，唔緊要嘅，係對應翻我自己嘅。因為我嗰樣嘢幫到我就係幫到我，我又唔係要攞呢樣力去揾食，咁所以我又唔需要同人交代啦。如果我有煩惱嘅時候，咁即係一個新嘅功課開咗嚟啦。我有煩惱啊，睇下份功課點解有煩惱先。我咁樣，我見到呢個佢想我點樣，我先有嗰份功課去做噶嘛。煩惱係一份功課嚟噶嘛，佢逆境都係一個試練，一個練習嚟。另外，葵叔啊，你係點樣控制，即係點樣 control 嗰個未來人嘅？我唔 control 佢。我 control 自己。點 control 自己？我可以將自己扭到無限大，睇下扭到有幾大，又想嘗試扭到無限細，睇下自己有幾細。然之後你發現你最細嗰一點同你最大嗰一點有幾大嘅距離咧，嗰個就係你個宇宙啦。唔係好難㗎咋，你問我就唔係好難嘅意思，就係去理解唔係好難。但係如果你慣咗翻到屋企開電視啊，咁等食飯、沖涼、瞓覺，咁我冇嘢好講啦，你都冇修行生活。咁啊係啊！你明唔明啊？始終就係話，喂，點樣可以中六合彩啊咁？原來咧你要點樣，前世又做過幾多嘢，又要做過幾多經或者咩做啊？我俾埋本 menu 你又點啫？你根本做唔到，就係唔會做咯。唔係會你都做唔到啦嗱。由呢度講呢度散啦。有人，即係我嗰日俾你最近嗰幅圖嗰個主角，佢又係揾咗好多師傅幫手，咁佢又去試下誦經，又做咗好多儀式嗰啲嘢。佢最後發現就係話，佢覺得有效嗰次咧，就係自己用咗個心嗰個力去同佢抗衡，
同襲擊佢嗰份力量抗衡。佢感覺到嗰份力量退縮。原來佢之前唔係嘅，佢只係念口簧念咗嗰啲經文同埋走啦，係啊，唔好搞我啦，我要瞓啦咁嘅啫。而佢唔係用自心個力量去命令佢走啊。即係嗰種自主性同依賴性啦。自主性同依賴性係好重要嘅，正如你選擇唔同嘅宗教都係啊。你留意啊，譬如回教啊、基督教啊嗰啲咧，係好多時係將自己嘅命運係交託俾神，因為神嘅安排嚟㗎，嗰個係神嘅安排。但係我哋譬如話我哋信佛嘅嗰樣嘢，就係我哋嗰個自主性係好重要嘅，就係又係去翻嗰個觀自在菩薩。你唔係冇機會成佛，但係你要有嗰份自主性，同埋你自己係點樣去斷絕嗰種貪念、嗰種妄念先，你先至去清明到，你睇到你自己做緊啲乜嘢，係咪做得啱唔啱啊？好唔好咁樣噶嘛？你全部嘢都係諗住攞隻 Excel 或者點樣？你有附加咗嗰樣嘢嘅時候，你一定變質。我肯定一定變質，亦都解釋到點解我個人雖然係咁強烈或者咩，其實真係你要俾金錢啊或者物質上面去誘惑我咧，好難。因為我好彩經過晒好多唔同嘅生活習慣，好大間屋我住過，去豪宅嗰度又住過，所有 party 啊，去遊艇嗰啲嘢都玩過晒。我當係一個過程咯，我唔係好 fans 佢，唔係好恨要得到佢咯。我見到係喎間屋係喎4000尺喎咁樣，哇全海景喎，好靚喎，咁可能我喺嗰度住幾日咁完。我唔掛住㗎，我覺得我唔係靚咯，我 postcard 咯係喎，哇香港夜景喎幾正，哇個花園幾大咁我咁冇感覺。即係我發現我自己就到最後咪就攤喺度玩手機啦，屋企點煙啊、煲咖啡啊咁樣，咁我好開心咯。其實出邊係乜嘢？我發覺我係咧，我可能我住緊500尺，又係踎喺間房度玩手機；1000尺又係咁樣；10000尺又係咁樣。其餘我唔喐嗰啲地方，唔係當咗儲物室咯，咪你多啲地方多啲錢啊，買多啲碟供實佢咯。咁又要去翻嗰個叫做咩嘢話咩簡約生活啊，即係咯，係咯，你就會又話要抌嘢㗎啦，就班人，因為而家間屋細啊嘛，係啦，咁就斷捨離啦，咁你又要去玩斷捨離嘅，你咪走嚟走去咯。咁不如喂，其實我而家係點咪點咯，你想斷咪斷，捨咪捨，離咪離咯。你中意拎走啲嘢拎咯，我冇感覺。即係對於其他人喺我身上嘅貪念，我當係一個練習咯。我喺人哋身上嘅貪念，我就當自己一個試練啦。我都唔係未見過成沓銀紙揼喺我面前，我望到我，咁點啊？我唔要咯，咁係啊，有後果，我知有後果，唔要咯。我唔介意你掉第二個就，我冇感覺咯，我冇感覺，由佢咯。你俾咁大沓銀紙，我最多一陣食個貴少少嘅日本嘢啫，食個日本餐貴少少嘅嘢，基本上我人生都係咁嘅啫。咁點樣訓練自己去冇感覺啊？嗱，我唔係冇感覺，我係心水清啫。你應該話，我感覺上就你揾呢啲嘢嚟試我啊，好耐嘅咯喎。咁又或者咁講啦，可能我真係好彩做堂邊學見過晒呢啲嘢。咁好多未見過噶嘛，咁咪會受嗰個誘惑咯。嗱，我舉例啊，買間 house 俾你住好唔好啊？好喎。哇！屌，點樣入到去咧？18,000蚊一個月管理費。你咧樓上樓下複式咧要行樓梯，行30次上落樓梯。然之後咧，哇！執屋咧揾工人咧，好似有個人喺屋企啄下啄鼻。唔揾工人自己執啊，執到隻狗咁。跟住咧間屋咁大咧，佢要保養啊，或者要執漏嘅情況咧，又有機會又要好煩，又要使嚿錢。要使嚿錢。咁你加埋，喂，算啦，我不如唔好喐。
住翻細樓算。住翻細樓算啦，因為我最近有一次上個月定前個月去咗西貢有個朋友個別墅嗰度玩啊，燒烤啊。咁佢即係有錢人嚟㗎啦。咁一間屋咧，遊戲室嚟嘅，冇房嘅，得2樓嗰個書房嘅啫。咁我喺邊度瞓啦？隔離個單位，另外一間屋就係睡眠區。咁睡眠區就養貓仔嘅。咁佢只係因為佢而家住緊嗰間屋咧就裝修緊，所以先搬去呢2間 house 嗰度咧就度假，就等嗰邊裝修完先搬翻去住開嗰度嘅。咁我去到幾好啊 house 咁，我上去咁我已經吸完嗰陣氣，我已經知道就算呢間屋俾咗我住，往後日子都係咁，都完㗎啦。我冇咗嗰份貪念㗎，我唔知啊，我主觀鏡就係。係啊，幾靚啊，咁樣哇，我嚟健呢度健身喎，呢個書房喎，咁啊好大喎，咁上天台啊幾浪漫喎，咁都睇完噶啦。即係我有樣嘢，即係睇樓心態咯。睇樓心態係啦，睇樓心態同埋你已經預知到，喂，就算我住喺度都會咁，冇乜特別嘅啫，我又冇乜依戀或者冇，可能我嘅人唔夠。冇咯，咪就冇咗嗰樣嘢咯，即係唔會話覺得間屋好大會點，冇嘅。其實你最後你都係望下電話啊，收下 message 啊，開 project 啊，我攞隻 demo 嚟聽下，咁聽完又點樣，即你都係個圈子入邊兜。即係我哋唔同嘅就係我唔會無啦啦，尤其是而家疫情問題啦，你要出國更加難啦。你如果唔係你有錢嘅，你自己。攞錢去唔知環遊世界嗰啲，咁就另外一樣嘢啦。咁其實都係攞住個篋走嚟走去，唔知由 A 點去 B 點，然之後見一啲人哋當地嘅人，其實已經望到冇感覺嘅嘢，你覺得好得意。即係鬼佬嚟香港大排檔，覺得好得意咁樣咯。屌大排檔，都成日都食，都冇睇啫。即係你將件事調翻轉嚟諗，係咯，咩叫外國人？你唔喺度住嗰啲人咪叫外國人？即係所以我嗱，如果又再遠少少，我當我自己移咗民。我而家落去聽嗰啲煲冬瓜咁樣，其實我嘈咯，我唔知佢噏乜㗎。即係其實同我去泰國菲律賓咧，有隻師奶喺度喺街市講嘢冇分別嘅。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根本冇心，我冇開個 channel， 我唔打算學佢哋嗰啲話或者唔知啊，冇所謂。佢講嗰啲嘢又冇營養冇內，即係啲內容唔關我事。啲豬肉貴唔貴啊，個酸乖唔乖啊，嗰啲冇所謂㗎。但係我已經感覺到，屌我咪就係移咗民咯，完全唔知佢噏乜嘅，我又唔使 care 佢哋乜，佢哋行埋嚟嘅，我講英文佢又走嘅，咁就得㗎啦。咁我仲移民嚟做咩啊？我心已經移咗民啦，我點知我心移咗民？我真係落去樓下嘅時候，我覺得我唔識呢度啲人。我唔知佢哋講乜嘢喎，佢哋影響唔到我喎。咁呢個係你嗰個修為到咗啫，但我冇修為，我真係唔明佢哋講乜㗎嘛。你咁咩兼嘛嗰啲咯，咁係咯，擘大喉嚨，你知嗰啲撈鬆好大聲啊！頭先你話你個 channel 係冇開嘛，唔收啊嘛。因為我試過開嘅時候係嗰陣係咧94年，我同太極去北京錄碟，喺嗰度1個月定3個禮拜啦。咁我嗰陣就全撚部都係講普通話的，我就要學習到麥當勞去買豬扒咁樣，你點都要扮鬼佬乜都，你要行埋去個 counter 嗰度買巨無霸或者同的士佬去邊，你一定要識，咁你咪學咯。我要學用乜嘢啫？但係我而家有得我揀唔學，同埋我學嗰啲嘢都話咯，除非佢講緊一個好嚴重嘅哲學問題嘅啫。樓下嗰2個師奶，唔係佢個酸乖唔乖同豬肉貴唔貴關我咩事咧？係咪啊？嗰種唔值得我去學習，我做咩要去收佢啲資料啫？係咯，唔值得我唔值得我入場，我唔係唔入場，我唔識機咯。咁你而家有冇定期收到啲 message 㗎？你講現世度定嗰度啊？嗰度咧其實就唔使急嘅。有陣時我哋咧有一個經歷咧，就係話突然間冇晒熄晒燈熄晒嘢啦。嗰位係要你停，
要你停嘅原因咧，係因為下一課未開始。哦。你當係一個 summer break， 因為又係喺我嘅經驗入邊，最近啦，上幾個月有人就係話我乜嘢都唔做。但係我亦都可以話俾你聽，唔做都係做嘢嘅一種嚟。但係嗰個人慣咗佢好 hyper， 佢不停要有好多創作，佢覺得每一日每一次見面都要有創作，每一次都要有付出，每一次你唔喐就係唔喐，就係懶，就係錯。我有權話佢唔啱，但係我唔覺得佢唔啱嘅，佢自己慣咗佢嗰種速度。但係亦都話俾我聽，喂，你好快都好啦，其實冇嘢做咪就冇嘢做。你部機器幾快冇用噶嘛？我真係接唔到訂單，老細就唔開機㗎啦。你咁快把托咩？但係你掛住你將你嘅快擺落去，我嘅慢，而家覺得我唔喐，咁唔緊要嘅。但係我都係繼續唔喐㗎嘛。哦，明白啦。咁我哋今晚就多謝阿葵叔上嚟同我哋講解未來人啦。希望大家唔好悶親啦。如果悶親咧，你可以留言俾阿貓貓嘅，咁然之後我再諗啲刺激啲嘅話題題材咯。好，我哋下次再見啦。OK，拜拜。